Cosmocolor, issue number 5. 有冇搞錯？奔。I ain't saying that I'm the best, but 上回提要。咦？咩嚟㗎？房主寄嚟嘅信？公屋特快批核？咩新似公屋啊？先生，你可以唔俾我睇你嘅船上，不過有樣嘢你一定要信我。又點啊你？今晚就係今晚子時，一定有嘢發生，係嗰味嘢。有冇搞錯？奔廣播劇《陰陽路之復仇者聯盟》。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我係許秋怡啊！一個禮拜冇見，大家仲記得我嗬？上個禮拜咧，我咪介紹咗我自己嘅。我啊有啲靚仔，有啲唏噓，有啲滄桑，有啲浪子咁啦。不過呢，我就想講，上個禮拜有好多人聽完我呢個古仔之後，都喺 Facebook 上面 PM 我，問我多啲關於我嘅身世喎。上個禮拜咪講得好清楚咯，又要人哋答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呢度快速話你知啦。咁上個禮拜呢，就話我人生係好失意嘅時候，喺街嗰處就見到有個睇相佬，佢話我呢嗰晚會見到嗰味嘢喎。我本來都唔信噶，咁點知翻到屋企呢，喺個信箱嗰度突然間抄到有封信喎，可能寄錯咗俾我啦。跟住就話有個公屋特快輪候，咁我咪填咯。點不知填到一半，咁啊瞓着咗，第二朝就話抽到啦。黐線嘅，而家政府做嘢真係。不過我都唔明白，明明我都冇寄到信去參加，唔知點解佢俾封信我填嘅，可能係俾隔籬屋，但係派錯咗啩，但係又寫我個名嘅，真係好奇怪咯。不過唔緊要啊，既然有屋住，咁咪住咯。之但係入到間屋，好似有啲奇奇怪怪咁嘅東西啊。另外有樣嘢唔記得同你哋講呢，好多人都話，點解嗰隻鬼係咁個 Harry 嘅？係啊，嗰個我英文名嚟嘅，我叫許秋怡，英文名叫 Harry 許啊嘛。咁我翻工嗰時咧，又好中意用嗰啲名牌袋，咩牌？梗係 Potter 啦，所以啲人叫我 Harry Potter 咯。係啊，係咪好好笑咧？我都覺得好好笑噶。不過呢啲都唔好理啦，因為其實好多網友都問，究竟我點樣地獄黑仔王法？關於我點樣地獄黑仔王，就要由我撞到個睇相佬之前嗰一日開始講起啦。喂 Harry 入嚟。係啊，老闆。行咩啊？行快啲啦！我嚟緊啦。喂，你自己望下，你做咗幾多單生意啊？我盡咗力噶啦，老細。盡力？你自己望下，一、二，得2單。呢個月比較淡啊，我盡咗力噶啦，真係。淡？你想點？你話俾我聽，你做過啲乜嘢啊？我即係有努力去搵嘅，但係呢個月即係唔係咁多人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喂，你有冇試過打電話去問啊？我有啊。打咗幾多個啊？個個都打咯。咁你有冇打俾我啊？咁又未打到咯。好啦，咁呢筆我唔同你計啦。咁你有冇洗樓啊？我有啊。你有洗？呢一區嗰啲我都洗晒啦。咁你有冇洗我嗰區啊？你屋企有工人唔使我洗啦，係嘛？你仲駁嘴係嘛？你話俾我聽啊，你點解唔去搵先？我真係有盡力過去搵噶。咁你有冇打電話？我頭先咪答咗你，我有咯。係咪唔問得啊？咁又唔係。咁你答我啦，有冇打電話？我都話我答咗你咯。係咪唔問得啊？唔係。咁你有冇洗樓啊？我有啊。有啊嘛？係啊。咁即係做晒啦。係啊。你有冇敲門啊？有。頭先入嚟嗰陣時啊。有啊。你有咩？唔係冇。咁咪係咯。你嗌我入嚟，今日做咩要敲門啫？你唔好問咁多啊。問多你一次。咩啊？有冇打電話？有啊。有問。笑乜嘢啊？有冇敲門啊？有。有冇打電話？有。啊，唔係敲門冇。咁有冇自己搵機會啊？咁佢點樣搵機會啊？出街搵咯。
出街點搵啫？出街搵啊搵咯，點樣搵？我教你捉住嘢使嚟搵啊！我哋做殯儀呢行，如果要有生意，我唔係落街殺一個人啊，老細。你仲駁嘴係嘛？你係咪想我為你提供服務啊？邊方面嘅服務咧？梗係殯儀服務啦。咁又唔使。唔使？咁你聽日都唔使翻工啊！走啊！就係咁，我就俾我老闆炒咗啦。其實我老闆真係好賤格咯，佢又叫我試佢服務，即係叫我死啦。跟住佢話如果唔死就要炒我，咁即係都係逼我死啫。呢壇嘢啲老細玩晒啦，成日都係咁扮攻手。正當我人生去到低潮、萬念俱灰嘅時候，我就諗起我個好朋友啦。呢個係我老死嚟噶，我哋識咗好多年，有啲咩事我都一定會揾佢，佢都撐我噶。我作為一個地獄黑仔王，能夠有人對我咁好，對我不離不棄，個天都算待我不薄嘅。不過細估唔到，我黑到一個地步，連我個 friend 都唔記得我啦。喂，邊位？係咪舒淇啊？係邊位？係啊係啊。我唔開心啊，舒淇。你邊位啊？我係秋兒咯。打俾黃舒淇，梗係去秋兒啦。我係秋兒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啊？我啱啱俾老細炒咗啊，佢話我跑唔到單。係咩咁慘啊？係啊。係啊。邊位？你做乜係咁笑，同埋係咁問我邊位啊？你唔認得我啊？唔認得。秋兒喎。係啊，唔認得。真係唔認得。係啊。我唔開心啊，你可唔可以氹下我啊？你講你係邊個先啦？我都話我係秋兒咯，你咁萌塞嘅啫，我講咗咁多次都。係點啊？邊位？你係咪唔開飯啊？同我傾電話。係我而家好唔係我要做嘢啊，因為。你要做嘢啊？係啊。你睇下，人衰行路打倒褪，連你最熟嗰個 friend 都話佢好多嘢做，唔得人理我啦。你睇下，我都已經夜晚打俾佢噶啦，我晏晝知佢做甜心家族噶，不過佢夜晚都話唔得閒喎。咁究竟佢有咩做啫？仔佢都生咗啦，夜媽媽。唉，呢單嘢我都係眾叛親離噶啦，既然搵唔到人傾訴，自己一個人坐低食啲嘢，希望之後冇事啦。喂，哥仔食咩啊？我要個凍檸茶同埋火腿通快馬。好，識到。喂，我想話呢個台面有啲污糟啊，你幫我抹一抹得唔得？好簡單啫，幫你抹咗佢啦。唔係喎，但我又好肚餓，不如你整咗嘢食先好嘛？好啦，我幫你落單先啦。喂，但係你又發唔發覺我個凳嗰度好多雜物啊？覺啊。咁咪幫我整一整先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喂，但係我又有啲肚餓，不如你幫我嗌咗嘢食先啦。好，幫你入單先啦。喂 ，sorry 啊，其實我台面冇乜即係茶，俾杯茶我飲啊。要水一杯係咪？OK。喂，但係我又有啲肚餓啊，咁耐都未嚟嘅嗰個凍檸茶。咁你想食嘢先啦，飲水先啦，執嘢先啦，定抹台先啊，哥哥？我想一齊做得唔得？我得2隻手咋？咁你睇住報紙先啊。就係咁，我無端端喺茶餐廳就有份報紙睇啦。正當我睇第一報紙嘅時候，我見到有單新聞，佢而家房署搞嗰啲咩嘢特快公屋輪候計劃，仲話只要你唔介意住空宅就可能快啲添。火腿通、凍檸茶，唉，睇埋啲咁嘅嘢，邊有咁着數啊？我係你，幾多都唔住空宅啦，貪過癮啊！師傅啊，你可唔可以放多次你嗰個火腿通啊？嗰個聲咁奇怪嘅，嗰個好明顯係遙控聲嚟嘅。火腿通嚟噶，你未食過呢間茶餐廳嘅火腿通咩？咩啊 ？Remote Control 火腿通啊？俾多次你聽啦，都唔似嘅。咁你食唔食啊？食啊！你講埋你啲對白先啊！我話你嗰啲報紙講埋嗰啲咩空宅，俾我都唔住啦。做咩啊？貪過癮啊？好玩啊？咁又唔係喎，你諗下，而家個個香港人都買唔到樓，空宅啫，有鬼！我唔信個世界有咁多鬼啦。
哥仔千祈唔好講個鬼字，亂咁講鬼字好危險噶，你知唔知周圍有鬼，前面有鬼，後面有鬼，上面有鬼，一講到個鬼字咧我就驚啦，我一驚鬼咧調翻轉頭咧做鬼錯晒啲嘢，做鬼錯晒啲嘢，老細又話我鬧鬼我不特止啦，然之後我繼續好鬼大壓力，好大壓力之餘點咧，又係咁做鬼錯晒啲嘢，然之後就搞到你啲單又錯晒，你睇下，落到杯可華田都咁鬼樣啊！但係唔係咧，我真係一啲都唔驚咯。如果真係可以俾我抽到，我又唔介意住凶宅啊，鬼嘅嘢。我啊本身地獄黑仔黃爛命一條，真係有鬼，我啊唔射佢啊。Where are you? 唔射我？等我整到你入嚟我間屋，等我慢慢折磨你，唔怕我啦 ，Harry。Where are you, Harry？ 有冇搞錯？奔廣播劇《陰陽路之復仇者聯盟》第2集播映完畢。路裏風霜撲面乾。馮迪新飾演許秋怡老闆，尹子龍飾演茶餐廳伙計，黃冠斌飾演許秋怡同埋 Harry。至於黃舒淇咯，其實佢係唔知自己飾演咗黃舒淇嘅。呢一集就係話俾大家知，後生仔千祈唔好講過頭說話。究竟許秋怡俾嗰味嘢鎖定咗之後，入到間屋又會發生乜嘢事呢？欲知後事如何，記得問下樓下個七婆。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